咧，而家係10點半已經派房俾我。我最初諗住同嗰個哥哥啊，就講過啊，如果你俾我擺低啲行李都冇問題㗎啦，我自己出去行下咁。我慢慢都諗唔到咧，已經有房咯喎，蚊多啲啲咁多，咁啊仲有嗰啲積分回贈啊，嗰啲就唔講啦嚇。咁啊，梗係嗰度啲景靚啲㗎啦，但係我瞓一晚啫嘛，係咪 ？OK 喎，雙床房嗱，如果同埋夫人嚟咧，咁啊爽啦。咁你話夠唔夠陽光住嗰啲床單，梗係唔夠，好正常。呢度係有窗㗎喎，不單如此，下邊仲有游水喎。你喺香港揾個酒店有得游水？即係我唔知點樣另外付費啊，起碼有喎，係咪？幾舒服，望到個景。咁你話夠唔夠上次灣仔嗰個靚咧？其實咧係嗰個會壓抑啲㗎，嗰個咧睇晒人哋樓頂㗎，嗰啲喺度唔知做乜嘢啦嚇。呢度咧望海就望唔到，但係望到山㗎喎。咁同埋樓距都幾闊㗎喎。外 mini bar 呢度咧就咁樣嘅，都 OK 啊。同時咧仲有一個夾萬，sorry 係雪櫃啊，更正雪櫃。咁啊台面呢個好啊，你睇下佢仲要係咁嘅喎。嗱，呢個係大嗰種口啦，通常我哋應該會叫做 A 口。呢種咧，呢個應該係 Type C 嘅口嚟嘅，係咪？呢種 A 口仲有 Type C 嘅口，幾好喎。電視機細就正常啦，都唔會睇嘅。呢度仲有啲咩乾坤咧？哦，嗱，五臟雖小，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啊！呢度係會有一個夾萬啦，不過我應該唔會用嘅。咁下邊咧就可以放鞋啦，或者會有衣架啦。至於洗手間係咁嘅，咁你話佢係咪好靚好新，一啲問題都挑唔到？也唔係，好似玻璃咁有少少雞蛋挑到骨頭咯，係咪？少少，同埋仲有呢個唔算話勁新嗰種咯，咁都係夾硬揾啲毛病出嚟挑。